哇，老帥，你咪管我啊？淨係飲㗎呢啲糖水啊？你仲要飲幾多？飲幾多？哇，喺你呢度唔好陣間飲完之後唔俾我走喎。雞爆漏你找到㗎，捉就捉唔緊你㗎。講你呢度呢啲嘢咁平又飲神線㗎。審視你試下咪抵啦。啊，又到3點洗腳唔好咯。糖水自助你哋有冇聽過啊？呢度咁多養生講嘅主生裏邊啊，唉，今日唔養生啊，整個自助糖水啊。嗱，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飲先吓。呢隻咧就係叫做橄欖翡翠油甘啊。嗱，啲女仔嘅福音啊，刮油嘅呢隻嘢。嗱，呢個咧平時出邊就會加好多糖，整到咧就好甜嘅。加糖少咗咧就酸到撲街嘅。咁啊，試下呢度係如何啊？嗱，老實講啊，真係出嚟食咗咁多年，我都第一次食自助糖水，好少啊！自助餐大家成日見到我拍，但係自助糖水真係第一次。試下有冇飲先啊？喂，老闆話呢度自助，頭先你睇到老闆幾囂張啊，有冇人過嚟同佢上翻課？真係要。喂，得喎，佢咧係唔會話太甜，但係咧佢保持咗水果原本嘅嗰種酸酸甜甜嘅味啊。因為油甘咧，其實佢唔會係一種太甜嘅水果嚟嘅，但係咧佢真係飲落去係好有回味，而且最緊要佢刮油啊嘛。嗱，我今日食咗好多嘢，啱啱嚟到度見到話刮下油啊，真係正到飛起。得一即係俾面老闆咧，就係依求問啊，問個字俾大家睇下。哇，可以喎！但係老闆呢個主打嘅嘢仲有好多啊，我試多2個啦。仲有一個咧，佢好得意啊！佢係入邊就有一條人參再加水，係人參水嚟嘅。等我試下呢個人參水嘅味道如何啦！哇，大家睇係真係有成支人參喺入邊喎，你睇下，哇不得了！嗱，如果你捱夜咧飲呢個得米啊！嗱，如果睇世界盃啊、歐洲盃咁樣咧，嗱，你可以過嚟呢邊睇噶，自助喎，真係睇到自助你就爽啊！真係，喂，你飲翻10支呢啲咁樣嘅呢啲人參水啊，你都回本啦！啊，依家啲人真係諗到絕晒，自助糖水你都諗得出，真係犀利！哇，好重人參喎！其實我真係想話成支人參先攞出嚟拍下先，唔知苦唔苦嘅咧？嗱，係有少少結結地、苦苦地，但係咧嗰種味係可以接受嘅。係成支人參拍得幾犀利，佢入邊應該係有啲蔗水喺入邊，係飲得出係有蔗水喺入邊嘅。茅根啊、雪梨咁樣啦。依家咧啱啱春天啊，天氣又確咗好多，有啲乾。飲呢啲咧真係啱啱潤下條喉啊，正到飛起。哇！呢個真係好飲啊！呢個我強烈建議大家飲下呢支熬夜水。即係如果你真係平時打機打得夜嘅話咧，試下呢支不得了。嗱，同大家講咧，其實佢呢度仲有一個係佢呢間店嘅主打嚟。呢兩個都唔係佢個店嘅主打，但係咧我就強烈推薦大家呢兩支。咁我今日就最後再推介一杯佢呢邊嘅主打係，即係老闆娘係話係出住佢嘅精心之手啊！我哋可以俾大家睇下佢呢個主打係咩？呢杯紅豆沙咧係好重手啊！咁佢係用鮮牛乳製作嘅。咁哇，大家睇到咧，點解佢個杯即係睇落去係咁重咧？首先，一杯紅豆沙佢入邊有半斤紅豆啊，同埋咧佢呢杯嘢犀利啦，佢係採自大紅袍嘅茶葉放落去熬製而成嘅，即係你可想而知，一杯咁啲呆嘅嘢喺入邊咧，蘊含住咁多嘅一個
製作原理喎。大紅袍啦，鮮牛乳再加半羹紅豆。有時候我同你嘅相識都會有盡頭，咁就試下呢杯紅豆沙如何先，不得了。但我希望佢唔好咁甜啦，因為有時太甜，你啱刮完油之後食咁甜。哇！佢口感係好有層次感啊！首先佢入口咧係第一時間係可以飲到啲鮮牛乳嘅嗰啲味道，再加埋佢入邊應該係加咗少少冰糖㗎。咁佢係好有層次感喎，但係佢尾調咧，佢嘅尾調係會有大紅袍嗰種茶葉嘅嗰種濃郁感，會拉翻個味出嚟。而且咧係主要佢用嘅紅豆係比較結實啊。哇！你半羹紅豆入邊，咁你就會成個口感係比較柔和同埋飽滿㗎。即係飲落去你就會發覺，哇！呢杯嘢唔甜啊！廣東人對甜品最高嘅評價就係個好食，但係呢杯嘢佢唔甜，唔甜就係最高嘅境界啦。喂，喺珠山呢邊啊，你真係要過嚟試下。如果你覺得永城啲糖水好甜啊，咁啲咁樣，其實你真係啊，我由石龍過嚟呢邊食我都肯啊，唔好覺得遠，真係過嚟試下，你唔會後悔。呢間如心益品等緊你。